我好記得我第一日入訓練班嘅時候，同自己講話：如果有一日你做到你唔想翻工啦，咁你就要離開呢一行。我到今日為止，我都可以好大膽咁講，我每一日翻工我都好開心。我預咗嘅，即係我預咗，如果我咁樣決定咗呢樣嘢嘅時候，公司嘅機會會減少嘅。呢個我明白嘅。咁但係我會覺得唔緊要啦。都俾咗十年啦，都要試嘅都試曬啦。我覺得都經過十年之後，我更加了解知道我需要乜嘢。That's why 我 make 咗呢個 decision 咁。即因為我有諗過完整地離開 TVB 嘅，因為如果離開 TVB 嘅話，其實我就可以接其他唔同電視台嘅工作啦。咁但係而家呢個決定，我覺得係最對我嚟講係最好嘅，因為我知道公司有好多同事、好多監製、好多導演都想揾我繼續拍攝，我又唔想冒冒然咁離開咗，又冇得同佢哋合作。我想真係係我行出嚟，你哋想揾我做嘢，只要我想做我就做，或者我覺得值得做我就做。而就算甚至乎嗰樣嘢係冇錢嘅，但我覺得嗰樣嘢係幫到我，甚至乎我覺得過癮嘅，我都會去做。由第一日踏入 TVB 藝員訓練班開始，我跟自己講最大的本錢就是放棄嘛。我 就算三四年後，可能我比現在差一點，但是我覺得起碼我這三四年的經歷應該是不會在 TVB 有的東西，所以沒問題咯。我覺得我經常覺得 你不走出來，你永遠不知道發生什麼事。我真的要很想走出去試一下，讓自己試一下再接觸多些不同的製作單位啦，甚至乎可能內地的市場，我會不會可以試一下行入去試一下呢？最擔心就是沒底薪啦，而家我是每個月沒糧出㗎啦，好慘㗎，好慘㗎。OK， 喺擔心的就是經濟問題啦。其一，你始終有個女啦，有個家庭啦。咁點解會突然間有一個咁大的念頭啊？可以做導演，是因為我覺得演員太被動。我想控制翻一啲嘢，一個最好控制或者係能夠表達自己嘅想法就係拍一套電影。咁同埋不嬲拍一套電影都係我嘅其中一個夢想嚟嘅。我唔知道我會唔會再第二套，但係起碼有呢一套嘅話，我會完成咗我其中一個夢想先。雖然我唔知道個電影出嚟會成唔成功，這個亦都睇我際遇，睇我運氣啦。咁但係起碼個過程裏面，我係將我自己認為最好嘅嘢俾大家睇啦。我去相信我自己嘅際遇啦，我覺得我係有運行嘅，咁啊行出嚟啦。人係要相信你發生嘅事係會美好嘅話啦，就會美好噶啦。如果你太多憂慮嘅話，就只會係綁手綁腳。